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度係泉州景點，大家如果嚟泉州一定要嚟嘅，就係前面呢一個啦，叫關岳廟，香火非常之鼎盛。哇！嗰啲電單車，我要睇下先。OK， 可以過馬路，講個鏡俾大家睇。跟住呢，我 zoom 埋去喺出邊嘅，喺出邊睇好多人，但香火幾鼎盛。睇貪著神就得㗎啦，係啊，睇下得唔得先，唔使諗嗱，我哋啲團友啊，我哋啲團友啊，收貨啦，喺學字都唔識。嗱，前面咧佢有個牌，有個banner 嘅，寫住全國5大關廟朝聖之旅，泉州通準關岳廟敬拜儀式。咁可能所以咧就好多人。嗱，我而家喺呢度啦，喺呢度行過去啦。呢個係個景點嚟嘅。通準關岳廟。嗱，福建省人民政府，福建省級文物保護單位。咁本地人又嚟啦，遊客又嚟啦。我哋有球友啊，摸一摸，摸一摸發達啊，中六合彩啊，中4重彩啊！大家好啊，呢度呢就係福建最大嘅關岳廟，香火好鼎盛，後邊就係啦。我見到好多人喺度燒香啊、朝拜啊、祈福啊咁樣。哇，睇下！嗱，呢度係一個景點，一定大家要嚟嘅，香火好鼎盛啊！睇下幾多人。嗱，我即管行入去，男男女女啊，老老少少啊。嗱，我試下行入去睇下先。呢度唔行入得去，我喺呢邊入。而家呢度寫住入口，咁入口咧喺呢度入。嗱，呢度係泉州市中心，好得意嘅喎！呢啲車咧，好似喺香港嗰啲小巴咁嘅，用微信俾錢，上車落車咧，嘟就得㗎啦。嗱，佢嘅車牌寫住全電，有個滅火筒喺車頭。呢啲係嗰啲小巴。而家係放工時間咧，好多人啊！啲的士係白色、藍色嘅。佢應該冇地鐵啊，好多巴士啊。嗱，咁對面呢就係關岳廟。我企喺呢度5分鐘啊，拍泉州市嘅街景俾大家睇下。OK， 咁我行返去嗰邊。斑馬線啲車停嘅，非常之好，但係一驚啲電車。泉州市中心隨意泊。哇，交通好繁忙啊！
俾大家睇下個巴士站，寫住關帝廟。見到路牌，對面呢就係關帝廟。嗱，跟住咧呢度係泉州開元寺，嗱呢個係開元寺個地圖。咁我哋咧就行入去參觀，係佛教寺嚟嘅，開元寺佛教寺嚟嘅。嗱，呢個門口個水牌，泉州大開元寺旅遊導賞圖。佢咧有中文有英文，好多人着漢服入嚟，本地人着漢服。嗱，呢度入口，我跟住你哋啊，我倒後，係我跟住你，你耐唔耐向擰轉頭望下我？泉州大開元寺呢度。咦，有個塔喎！呢個塔叫咩名啊？觀世塔啊？真係有兩個塔啦，呢個塔叫咩名？我真係要查啊！佢有兩個塔嘅。兩個，呢個其中一個。嗱，入邊呢度呢一個叫鎮國塔弘一法師紀念館。呢個開元寺係佛教寺嚟㗎，好大嘅。嗱，開元寺。嗱，呢度咧係大雄寶殿開元寺，後邊咧係大雄寶殿開元寺。哇！呢個真係好大喎，唔係講少喎。呢度好大啊！嗱，大雄寶殿、鎮國塔、藏經閣，哇！靚女，睇下靚女，全部呢啲咧攝影師收錢攞景嚟影相啊！嗱，前面仲有好多啊，俾大家睇下，男又有，女又有。幾得意！喺呢度幾熱鬧呢度。嗱，呢個第二個塔叫做鎮國塔嘅東塔。好宏偉啊！開元寺有兩個塔，本地人都好多啊！本地人嚟旅行好多啊！我見到全部咧9成9都係本地人，睇下幾靚女。咁呢度咧有個指示牌嘅仁壽塔、西塔。正話一個咧就鎮國塔、東塔，有兩個塔，一東一西。嗱，正話一個叫鎮國塔、東塔喺嗰邊嘅，呢個咧係西塔，就對住個正門口嘅。後邊係我哋啲團友啊！我哋今日咧嚟泉州參觀呢個開元寺，係嘛？係呢個關公廟，之前係關岳廟，關岳廟埋少少啊！嚇，而家呢個開元寺一個天就快黑㗎啦，我哋要行西街，好開心啊！今日我哋班團友啊，
我哋成班團友好開心，我哋嚟泉州呢個咧就叫開元寺。係。之前咧就係關岳關廟。岳廟冇錯，求籤嘅。有冇求好籤啊？梗係有啦。嚇？求翻啲姻緣啦。姻緣籤啊！你老婆喺度喎，係嘛？超求。嚇！咁我而家我哋咧行西街。冇錯，去西街咧就係好旺嘅。咁泉州係一個古城，泉州咧就係以前宋朝時代海上絲綢之路嘅起源地。嗱，咁我哋100位團友一路咁樣行，去前邊就係行西街，跟住食嘢啦。你帶我食咩啊？揾食神，我哋有食神係邊位啊？食神上嚟。嗱，呢個食神啊。你好，你好，好啊。你好，你好。嚇，食魚就最叻㗎啦，係咪？嚇。嗱，呢條咧好出名嘅，叫西街，泉州一定要嚟西街。其實原來係行人專用區喎，係商業街，全部商業街食嘢嘅。呢條西街等於香港嘅彌敦道，好旺，咁本地人都嚟買嘢啊，好多小食。嗱，啲人着華服行街啊，幾靚。嗱，呢條泉州嘅西街係好出名嘅打卡地。大家咧要嚟呢度行啊，搭高鐵4個鐘頭，睇幾多人你睇下。大家有冇見過啊？係咪好似真人咁樣啊？文明觀賞，有電請勿觸摸，喺度磨，以為做童工啊！我諗係機械人嚟㗎，好得意係咪？我覺得呢度係似唔似香港嘅赤柱大街啊？似嘅。呢度嗬？係啊，都好多嘢賣嘅，係啦。呢條舊街嚟㗎，不過而家全部都係鋪頭商業化。勤阿姨烏頭餅。呢度出名烏頭啦，芋頭唔係烏頭。芋頭啊？係啊，出名芋頭。哇！好多嘢食啊，全部小食街。炸醋肉啊，個醋字啊？醋肉。老泉州炸醋肉。你睇價錢啊？5蚊5蚊，你睇。嗱，佢西街行下中間咧有一座廟嘅，叫雲寺。咁我上網查咗之後咧，原來呢條西街係福建省歷史最悠久嘅街道，有1300多年嘅歷史。而家做咗商業區，好多小食，好多美食，最悠久嘅街道。嗱，呢條街好多美食嘅，啲地道美食。嗱，我啲球友喺度試啊，任你試啊！食飽未啊？食飽唔使食飯啊！你食多嘅啦！哇！咁大隻，真唔好喎！好啦。好難做好難嘅。好難隻。就是有點難加嘅。可以試一下。辣㗎辣㗎辣㗎，免費啊，唔使買㗎。上邊勁重嘅。喺呢個鋪頭嚇？點讀啊？老壇泡菜鋪。老壇泡菜鋪。嗱，記者嚟咗要食啦。OK。佢寫唔明㗎，一定要買。免費品嚐。嗱，香港啲鋪頭咧，呢樣係引嚟啲人試，跟住咧就品嚐，跟住咧翻轉頭去買嘢啦。呢度咧係福建省泉州西街嘅夜繽紛，真係夜繽紛啊！呢度好長好長，成條街係啦，好長啊！嗱，西街行到尾就係呢個位啦，有個鐘樓寫住泉州里城。我哋行咗西街出嚟啊！
好危險啊！我哋而家搭的士返酒店食嘢。